睇到呢幅圖就好想品嘗廈門嘅美食。喺香港買咗早餐外賣，我哋就搭上去北上嘅列車。今次嘅目的地就係海風同沙茶味親埋一齊嘅城市廈門。我哋搭嘅車次係 D684，4個幾鐘嘅車程，啱啱夠我睇下窗外嘅風景，玩下手機，為旅行充下電。真係估唔到坐高鐵都可以遇到驚喜。呢份豬腳飯軟糯入味，味到廈門，舌尖已經提前感受到閩南嘅味道。行出廈門火車站，呢座城市俾我嘅第一個印象就係方便同有秩序。如果用唔到乘車碼搭地鐵，都可以買單程票，就係呢個藍色嘅圓形代幣啦。今晚就住喺亞朵，好鍾意呢度溫溫潤潤嘅木質調。走廊嗰部復古電話，好似係提醒我呢幾日就放慢節奏，去撥通一段屬於呢座城市嘅舊時光。放低行李，我哋就搭 BRT 去巴士，坐上去穿梭喺城市上空嘅 BRT， 望住窗外嘅街道向後退，我哋一步步走入呢度嘅生活入面。BRT 開和路口站係最接近巴士嘅站。突然落大雨，我哋只好入去歡歡沙茶麵食嘢等停雨啦。對面檔買過嚟嘅冰凍四果湯，呢碗係喺廈門第一餐嘅沙茶麵。跟住係海蜊煎，呢餐最好味就係嗰鍋香噴噴嘅薑母鴨。雨落到唔停，阿杰五香唯有帶返去酒店食。我哋又買定第二日嘅早餐水果。有人話，了解一座城市最快嘅方法就係走入佢嘅菜市場同飯館。呢第一餐，廈門已經用佢嘅熱情幫我哋為雨中嘅行程打氣。第一站圓圓滿滿，廈門，聽日見。